大家好，我係睇太攝影師 Helen。喺入秋啦、轉季之後咧，好多人開始咳啦。如果你試咗好多方法咧，都解決唔到呢個問題咧，我今日有一個方法同大家去分享。咁點解我哋會出現咳嗽嘅其中一種原因咧，就係身體少咗津液啦，唔係好夠水分嘅時候咧，形成咗好多燥火嘅出現。咁包括我哋嘅飲食啊、作息啦、心情咧都會影響嘅喎。咁當我哋缺少咗津液嘅時候咧，身體裏面咧會有火嘅形成啦。咁火咧就向上升嘅，咁就會將啲氣咧帶動埋向上走，咁就會隨住呼吸系統啦，即係喺我哋肺啦或者係呼吸管道嘅時候咧就會排走，咁咪出現咗咳呢個現象咧會比較多啲。先同大家做一個腸道嘅按摩，咁將我哋身體裏面嘅毒素、多餘嘅濁氣咧向下排走，咁就可以減低咧腋上嘅氣咧，令到我哋出現咳呢個情況。咁我今日咧就揀咗一個腸道嘅排毒按摩油啦。咁點解我哋會按腸咧？因為大腸同我哋嘅肺咧係相表裏嘅，腸嘅情況咧係會同我哋肺係有一個直接嘅聯繫。所以當我哋腸道出現咗火氣啊、濁氣冇辦法向下走嘅時候咧，就會逆上而傷害咗我哋嘅肺部噶。咁啊，先攞一啲按摩油啦，放喺肚上面，順時針打圈。咁我哋先做10下嘅打圈，第二部分將氣向下排走，咁雙手疊起啦，由肋骨嘅地方開始，沿住肚臍向下推，直至到恥骨。咁我哋會做10下，再到兩旁，由肋骨底開始，向盆骨方向。第三部分咧，我哋要做拍打，先將手曲起，然後喺鎖骨對下嘅地方，我哋叫肺區嘅地方開始拍。咁每次咧係拍10下為之一組嘅。肺區啦、肋骨、腰、盆骨。咁我哋可以咧同時同步兩邊一齊去做嘅。腰、盆骨。好，咁每一次咧，我哋會做10下為之一組啦。咁整個過程裏面由肺區拍到去盆骨嘅地方，咁每日咧可以做3至5次嘅。拍打嘅原理咧係透過震動咧，將我哋身體裏面嘅濁氣透過毛孔咧去散出體外，咁去幫助唔要嘅濁氣咧加快去離開身體。咁我哋拍完之後咧，亦都會有一啲好轉反應嘅，譬如我哋會咳多咗啦，因為我哋震動嘅時候，將多餘唔要嘅氣體咧就會向上走啦，或者向下走嘅。咁呢一個情況咧，亦都係一個代表我哋身體咧有一個正常嘅好轉反應嚟嘅。所以咧，大家去多啲鍛鍊啦，每日去做按摩同埋拍打呢個動作咧，就可以改善咗我哋咳嘅情況。今日先同大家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你想知更多嘅健康資訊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訂閱我頻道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